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Coco，今日嚟到地琴灣同大家介紹一個租盤嘅，咁佢個實用面積咧就係1327尺海景單位。一門入嚟完全冇走廊位，咁左手邊做咗個衣櫃位置。咁客廳望出去咧就呢邊會望少少呢個樟木頭村嘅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可以望到啲遠海、大埔嘅慈山寺同八仙嶺嘅。咁客廳同飯廳都係比較闊嘅。咁呢度就係廚房啦，廚房就做咗充足嗰啲嘅儲物櫃，有3個爐頭。呢邊都擺放咗啲置物架同埋呢個雙門個雪櫃。呢邊星盤嘅位置，呢個就係工人嘅套房同埋洗衣房。咁呢個咧就係下廁。呢個其中一間睡房。咁都比較闊落嘅，可以擺到1.2米嘅床都冇問題嘅，同埋擺到書櫃啊，同埋衣櫃都冇問題。咁呢個就係另一間嘅睡房，有少少嘅鑽石型。呢個係第3間睡房，呢個就間隔4正嘅，望後邊嘅馬鞍山景。最入咧就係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個景觀咧就望內園啦，同少少樟木頭村嘅。咁遠望就係八仙嶺、慈山寺海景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嚟嘅。咁主人肚廁咧就做咗企缸，同埋仲有一個浴缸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歡迎致電約我睇樓。